我覺得呢啲最多充其量可以叫做係咧出賣朋友。買完保險之後咧簽晒單啦，跟住之後咧佢就咧喺佢公事包度咧就攞咗一沓嘢出嚟。OK， 嗰沓嘢咧就係嗰啲好似人哋嗰啲琴譜嗰啲 folder 咧，佢打開俾我睇就話你身邊有冇啲咩人咧係會有機會需要，不如你寫佢個名落嚟。等我都介紹下俾佢啊，咁樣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打開佢嗰個咁嘅 folder， 哇，密密麻麻都係人哋填過嘅嗰啲咁樣嘅名單啦。咁即係意思係乜嘢啊？即係群眾壓力咁多人填過，你咪唔填係嘛？咁樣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認為頭先呢種做法算唔算係一個 referral 咧？我覺得呢啲最多充其量可以叫做係咧出賣朋友 ，OK？ 因為重點係被 refer 其實佢自己唔知噶嘛。係咪先？你正常嚟講，你要 refer 一個人嘅時候，對方應該知噶嘛。即係例如可能我今日話我想揾人裝修喎，阿 Francis 有冇好介紹啊？你話介紹凌師傅啦咁價錢公道、實惠、手工又靚咁樣。好，跟住咁啊你叫阿凌師傅嚟揾下我啦咁樣應該我係知噶嘛。我冇理由唔知嘅情況之下，無端有條友嚟揾我，呢個一定唔算係 referral 啦。關注我做 Top Sales。